大家好啦，咁我係今次呢個嘅藝術展覽嘅founder 同埋策展人啦 Paris。大家好，我係今次 Sozo 呢個藝術展覽嘅畫家，我係 Jamias。咁其實咧一開始個展覽嘅開始其實源自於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全職嘅宣教士啦，喺一個宣教機構度服侍緊叫 YM Gateway 啦。咁其實喺我籌備緊佢哋一啲嘅宣傳物資，關於嗰個嘅翻譯嘅歌叫馬槽寶座嘅時候咧，咁其中一個歌詞咧，咁英文就係 from heaven to a cradle，from cradle to the cross 咁樣啦。And let heaven and nature sing this is our king。咁我覺得呢個歌詞好打動到我啦，我就好想真係覺得好想真係讓眾人一齊嚟去真係升神嘅名啊，去歌頌神咁樣。咁然之後嗰下咧就 pray 啦，之後就 receive 到咧神同我講話，你要今年嘅聖誕做一啲嘢。咁我就覺得哇，做啲乜嘢咧？咁樣之後就覺得好神奇。之後就問神啦，係咪做啲同 art 有關嘅嘢啊？咁樣之後就覺得可能就做 project 啦，咁樣啦，可能就真係整啲產品咁樣係嘅啫。咁冇諗到要做 art exhibition 嘅咁樣啦。咁之後神話唔單止咁樣。咁我就話，但係神，我真係覺得我自己未必真係做咗咁多幅畫啦。咁我就問神神你有咩人係想我一齊合作啊？定係點樣？你想咩主題咁樣咧？問好多問題啦。之後神就俾咗 AJ 啦，其實就係 Jamias 個名我啦。咁我就 message 佢啦，問佢有冇興趣真係可以即係一齊做一啲關於 heaven 嘅 project 啊？咁樣其實嗰時就 receive 到呢樣嘢，咁我就話好啊，我仲記得你話唔使 art exhibition 咁大型噶，可以細細地得噶啦。我就話 OK， 嗰時其實勁簡單啦，即係我覺得應該唔會做咁大型嘅咁樣。但係後尾我咁不如揾日出嚟祈禱啦咁樣。即係祈禱嘅時候就覺得我哋覺得好似要做 art exhibitions 咯，即係唔單止做 project 咁簡單。同埋當我哋再深入祈禱嘅時候，覺得即係神同我哋講係做 healing 同 art healing and missions 咁樣啦，所以 that's why 就 come up 咗 Sozo 呢一個嘅展覽。嗰係由籌備呢個展覽嗰陣時咧，我哋本身呢個展覽其實已經係一個奇蹟嚟噶啦。我覺得我哋本身我自己係全職大學生啦。咁 Paris 全職宣教士啦，咁都係好辛苦，每日都要做好多自己我哋本分嘅嘢啊，所以加埋做畫家，又做插畫家，又做 plan 成個呢個場地嘅每幅畫，都係非常困難嘅。咁我就係我哋2月度就開始有呢個真係實際啲嘅idea of 呢個展覽。咁我嗰陣時已經係 go through 緊一個藝術家嘅低潮啦，一個好創作唔到任何好嘅作品啊，或者覺得自己對藝術冇乜興趣，或者冇乜之前嗰個火力，咁我就覺得自己點算呢？仲要畫20幅畫，或者畫10幅畫多啲 for 呢個展覽，因為我真係自己都本身有畫嘅，但係都唔夠畫，所以就話真係要畫咁多幅畫 for 呢個展覽。所以其實大部分呢個展覽都係今年畫嘅，真係呢個我覺得呢個係最奇蹟嘅一件事，就係神俾我有力量同埋有呢個精力同埋有呢個靈感去畫到呢啲畫，畫到今年捱過咁多低低高高嘅嘢，可以喺我學校嘅生涯啊，又可以喺我自己我都係2個 part time job 嘅，都可以捱到畫咁多幅畫，有時間都有瞓覺嘅生涯，係啦。我記得嗰陣時佢話我真係冇乜靈感，我真係畫唔到。你 Paris 你一定要畫啲咯咁樣。之後嗰時我諗到唔同嘅 idea，我可以負責呢個啦。點知因為嗰時我 hit 中咗好多嘅mission trip 要去啦，其實我係幾乎留喺香港嘅時候真係十分之少咁樣。咁然後我就想死啦，冇時間畫任何幅畫，我連材料都冇時間訂，點算啊？即係大家佢就即係唔同嘅 message 同我講 Paris 我突然間 receive 到呢個嘅 vision， 我梗係要畫出嚟。然之後佢就係咁畫啦。之後久而久之，突然間畫咗勁多幅畫，之後覺得哇！神你真係喺即係我叫佢 AJ 啦，喺 AJ 生命入邊
真係做緊嘢，Yes，係做真係。所以通常我哋即係嗰時見到，哇！我同佢講好 support 佢就 keep continue 去 draw，同埋我就通常都 back up 佢 logistic 嗰 part，真係冇咗佢好多嘢都唔得嘅呢度，係啊係啊。我覺得我可以分享點解揾咗呢個場地，其實都係嚟自一個祈禱，好好笑噶。因為其實咧，我哋揀場地 exhibition 嘅時候，我都知道好貴啦，同埋我哋都覺得只可以做一兩日，我哋嘅預算都覺得做一兩日嘅啫咁樣啦。咁但係就一直都好想揾，即係我哋 prayer 嘅祈禱 specific 話想揾啲基督教團體或者教會。咁我想，因為我覺得係喺 spiritually 即係都有個 backup 啦，同埋喺現實嘅層面上都會有人明白我哋做緊啲乜嘢，同埋 support 到我哋咁樣啦。但係嗰時諗揾上網睇好似唔係好可信，真係覺得咦，好似點解佢哋有地方，但係冇寫啲咩資料咁樣啦，所以我就覺得點算呢？神你話俾我聽，即係嗰時都抱咗一個比較超嘅心態啦。神你派天使過嚟同我講啦咁樣。咁其實就好得意啦。咁其實有一次就約咗 Crystal 食飯，即係其實就係喺我哋見到啲 postcard 啲中文字其實係佢寫，佢過嚟食飯啦。之後我就同佢 share 咗呢個嘅vision 啦，同佢聽。然後就話點解你唔去 body art 啊咁樣？然後我就話 body art 係咩嚟嘅咧？嗰陣時即係我冇呢個概念啦。之後就可以 share 俾我，覺得幾好喎，幾符合我祈緊好嘅嘢喎，咁樣啦，咁之後就同我AJ 講啦，即係 AJ 發咗好神奇嘅事啦。之後我就發現，呢個 IG 1年前同我揾過我嘅喎。之後我就話之後我 decline 咗佢哋，因為我唔知佢哋乜水，我就有啲驚唔想嚟啊！我咁細個，邊個有個組織揾我叫我上嚟上門睇呢個地方，我梗係唔去啦，係咪？但我就講話，我喺加拿大，嚟唔到。但係最尾我都幾想嚟嘅，其實，但係最尾都真係冇，因為咁細個唔識睇清楚呢啲係乜嘢。咁最尾我就話真嘢嚟嘅喎，之後真嘅喎，之後我上網睇到我個朋友都介紹咗，因為我朋友呢個識嘅，佢就話佢哋好好嘅，佢哋係基督教host 呢啲藝術嘅節目，我度Paris What we pray for 咁樣，然後我就 OK，咁就去啦，就我唔記得咗嗰時 WhatsApp 邊個咧，定係你我 WhatsApp 咗，你 WhatsApp 然之後咧。就約咗個日子嚟傾啦，然之後就係咯，好感恩地，真係一個好 miracle。本身其實我哋嘅資金真係只可以 offer 到1至2日啦，可能，但係因為場地真係好想 support 我哋，同埋都想將耶穌嘅名喺12月真係去傳揚俾，即係喺呢個香港嘅城市入邊去 spread out， 所以係咯，佢哋就俾咗1個月嘅 offer 俾我哋，1個月，所以好多謝場地 body art 真係好好。咁就係呢幅就係好似係兩隻手咁樣掂住。咁我呢幅畫其實係由加拿大翻香港嗰陣時啦。咁我就好想瞓覺，但係硬係都瞓唔着。咁就睇到呢個意象，呢個 image。咁我就話好靚，OK，知道要畫，翻屋企先畫。咁之後神就話唔俾你瞓嘅，你喺手機roughly 畫低咗先至俾你瞓。咁我就唔做，我瞓。之後睇都瞓唔着喎。咁我就好啦，咁就畫咗一幅好普通嘅一幅一條線咁樣代表一隻手咁樣一幅畫。咁我就翻到香港就知道自己要畫呢幅畫啦。咁呢幅畫畫嗰陣時就真係世界裏面發生好多事嘅，其實。咁我就覺得呢幅畫真係破到人哋嘅心，破到like it can touch people's hearts and it can 動人觸動人心，係啦。我哋中文有限公司，觸動人心。咁我就真係覺得呢幅畫係我哋世界最需要嘅就係耶穌嘅 salvation， 耶穌嘅拯救。咁你最後瞓唔瞓得到畫完之後？最後瞓得到啊，真係瞓得到啊！要聽，要順服，要信。
我由細到大都係一路係好中意藝術，好中意畫畫噶啦。每次我阿爸睇到啲藝術家嗰啲畫作啊，或者電視新聞有講哦呢個藝術家嚟咗香港，我一定會睇住，我一定會去嘅。咁我就覺得藝術其實係我哋人類最基本嘅表達嘅方式，因為人類係由原始人到而家啲人都係一路喺度畫畫，一路雕刻，一路做佢哋要創作嘅嘢。咁我就覺得非常之特別，同埋非常之最有人性嘅。尤其是而家喺 AI 嘅世界咧，係真係人類選擇去創作咧係最難得嘅，最寶貴係啦。咁我就覺得呢樣嘢係真係要好好珍惜，尤其是係我由細到大，因為一路創作，咁我一路知道創作其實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祈禱嚟嘅，係一個服從神嘅旨意，同埋去一個唔單止係表達自己諗嘅乜嘢感受啊或者感情啊，但係一個可以同人聯繫同埋同人聯絡聯繫一齊唔使用字去講嘅故事。因為其實都會覺得藝術係冇邊界，即係冇 boundaries， 即係其實你無論你開心唔開心、嬲定還是即係有咩情緒都，其實藝術都即係好多人都會用藝術去表達咯，甚至會有多人會用藝術嘅治療啦，去真係去同嗰個 client 去溝通，去了解其實佢而家最內心嘅深層係諗緊啲乜。因為有時候好多人即係特別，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好擅長於用文字去表達自己心入邊嘅諗法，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係有少少點講咧，又唔算障礙，係有少少困難啦。即係對於我嚟講係有啲吃力，但係透過藝術，我覺得係最簡單，即係去用顏色或者用線條，甚至乎我見到有幅畫之前就係一堆好亂嘅線，但係就勾咗一個人嗌嘅一個圖畫。其實你見到嗰個人其實係好無助咯，即係你會 feel 到嗰個人，哇！佢究竟係經歷緊啲乜嘢？點解佢咁痛苦？其實你係冇 read 過佢嘅一啲嘅內容、一啲嘅description， 但係你知道佢應該經歷緊一啲嘢。即係其實嗰個就係藝術嘅力量，即係你讀嗰個圖畫，你已經知道 feel 到呢個人應該有啲嘢發生緊，或者佢經歷緊啲乜嘢，或者佢表達緊啲乜嘢。所以其實我就覺得藝術係一個橋梁咯，即係一個 bridge。無論係 reach to 人哋嘅心啦，定還是係我哋傳福音，我覺得好多時候神都透過藝術啊、圖畫、意象都講好多唔同嘅嘢咯，所以我覺得好值得去真係用藝術去表達。Sozo 係其實Paris 諗起呢個字嘅，咁我記得我哋第一個開會嗰陣時，開會嘅 meeting， 我哋就喺度諗，healing，即係覺得唔會叫 healing 咁老土嘅，healing 一定要一個諗到一諗 Sozo 呢個字就會諗到嘅，同埋香港點會聽到 Sozo 呢個字咁容易？其實好特別嗰位係 Sozo 呢個名，其實係我好耐之前喺教會有聽過下呢個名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唔好 aware 呢樣嘢，但我記得係而家喺我本個 notes 佢係有嘅。咁但係好特別嘅就係嗰條我哋揾 healer 喺唔同嘅 language 係點樣講啦。之後我哋就覺得邊個好咧？但係就覺得 Sozo 都係好吸引我哋啦，就覺得 why not Sozo 咁樣咯。咁就 Sozo 就變成咗我哋個展覽嘅名啦。呢個展覽其實係以療癒為主啦，咁其實就係講成個喺成個 healing 嘅 process 啦，係點樣嘅。咁其實咧，我哋就分成5個站去表達我哋整個嘅過程啦。咁第一個站就係破碎啦，咁破碎嘅就比較係我哋會用多啲係比較黑暗啲啊，或者即係有多啲情緒嘅表達喺入邊。所以你見到啲畫其實係覺得哇咩事啊咁啊，但其實係都好深層係我哋藝術家Jeremiah佢嗰陣時經歷嘅一啲嘅掙扎而畫得做呢幅畫出嚟，去表達佢入邊嘅情緒。所以你見到其實係紅佢，而之後你睇啲畫係好唔一樣嘅。咁而第二個站就係相遇啦 ，encounterment 啦。咁其實就係講述喺藝術家Jeremiah去當佢遇見天父，即係選擇信神嗰一刻嘅時候，一啲嘅經歷，一啲嘅心路歷程嚟嘅。之後咧，第3個站就係 action 啦。
就係咧真係行動啦。咁行動咧，咁就係咧，其實係當然你遇到神啦，咁其實你都要 make 個 decision，即係做一個決定嘅。咁究竟你係要唔要繼續跟隨佢啊，定係點樣？咁而呢個就係Jeremiah 我哋嘅藝術家喺跟隨神嘅過程嘅一啲嘅歷程啦，係一啲嘅異象啊，或者甚至乎有啲話係表達緊佢跟隨緊神嘅時候，都會遇到掙扎㗎，但係神點樣安慰佢咁樣啦。咁而第四個站咧就係療愈啦 healing 啦。咁 healing 咧其實就係講係啊，我哋即係佢都有好多掙扎，但係神點樣去真係醫治佢嘅心，即係點樣去例如你會見到施恩嘅手啊，嗰幅畫啊，同埋見到係有啲係faith over fear， 我唔記得中文係咩，即係你會見到係真係神點樣喺佢生命入邊真係釋放緊一個醫治啊喺度啦。咁而最後嗰個站就係 wholeness 啦，完整啊。而我哋相信其實係即係當然唔係話你去完一個 round 咁你就係你信咗主之後你就得醫治然後就完整，而係呢個圓圈係要不斷行，而每一下你就見到，咦，我比上一次嘅自己即係 complete 咗少少，即係我可能我今次行呢個 round， 我醫治咗神醫治咗呢一 part 咁樣，然之後或者再行多次個醫治嘅過程，再行多 round，咦，呢個 part 我又再被醫治咗，再被療愈咗喎。咁所以 that's why 而我哋呢個 wholeness 係想有唔同嘅見證啦，同埋我哋對療愈即係同埋完整呢個概念其實有啲咩睇法，而將佢變成一啲畫去呈現俾大家睇。呢個展覽分為咁多站咧，其實都係一個故事嚟嘅。咁每個站都係一個章節，個章節就唔會完畢嘅。咁完畢一路行，周圍行，咁就可以睇到成個故事其實係永遠都未完嘅，係跟住你走嘅，跟住你一路行人生呢條路。鼓勵大家可以行多幾 round，就會發現其實你會即係每一 round 行都會好唔一樣。再翻返嚟呢個位，你又會覺得好唔一樣。其實就好似人生一樣，你可能面對一啲傷口，可能唔知點算，但係即係神會帶你一直行嘅時候，你會發現，咦，呢個 point 同上一次我唔一樣咯，我更加接納咗，更加接受咗。而即係我覺得唔係一下子，而係真係需要時間同埋逐漸嘅療愈咯。我覺得第一幅應該係我哋身後嗰一幅，其實係我哋最 signature 嘅一幅畫啦，奇蹟啦 miracle。咁其實呢一幅畫係幾個，即係3米乘1.5米，佢就都比較大嘅畫嚟。咁其實呢個畫係源自於係個故事係關於血漏病婦人啦，喺聖經入邊。咁其實咧，點解我哋用嘅題材，即係個選材唔係用嗰啲叫咩咧 sandal 嗰啲拖鞋、涼鞋或者沙地，因為其實我哋都可以畫翻當時血漏病婦人摸耶穌衣襟嗰一幕出嚟。但係當我哋祈禱嘅時候，發現咦，其實神想 highlight 嗰個位係即係將血漏病婦人作為一個比喻，而係就係話其實可能喺呢個世代入邊有好多人都好似血漏病婦人咁樣，雖然佢哋 suffer 可能唔單止可能係身體上邊啦。或者其實有啲人可能係喺情緒上，或者有啲人可能喺佢而家嘅處境上，其實不斷都係揾唔到出口，好困苦，唔知點算。而即係神好想去真係 highlight 多一次嗰個嘅救恩，而嗰個嘅信心，而係就係即係奇蹟出現嗰個位，唔單止係血漏病婦人摸咗耶穌嘅衣襟嗰刻開始，而係當血漏病婦人聽到耶穌嘅。就係聽到可能有咁默默然咁講，喂，耶穌救咗一個人啊，佢醫治到人啊咁樣。咁其實對於血漏病婦人講，因為對於佢嚟講，我俾晒所有錢，我揾咗好多醫生都醫唔好，其實係一個好絕望嘅一個嘅處境嚟。但係聽到喂，有人講耶穌好正喎，耶穌邊個嚟㗎？但係佢話醫到人喎，盲嘅睇下翻，而嗰啲又叫麻風嘅人都會好翻喎，我好想試下喎，所以佢就去揾佢咯。佢就揾佢，然後即係穿過人海，就為咗想唔理啦，掂一下都好啊，咁樣掂一下咁樣啦。咁其實就象徵住我哋咯。其實有時候我哋都即係耶穌喺度，就喺我哋人海之中，而係
即係我哋如果相信佢可以依照我哋真係去揾佢，去真係神啦，我哋喺度，我相信。而之後覺得好神奇嗰個位係耶穌嗰陣時同佢講啊，你嘅信救咗你。其實嗰陣時可能佢都未必係100% 嘅相信神耶穌呢條友咪真係救到我，而係佢真係搏一搏啦，試一試啦，就係嗰個信心試一試，然後就佢就俾醫治咗。我可以介紹就係最後我哋畫完嗰幅，我自己畫完嗰幅就係 Still in His Hands 啦。Still in His Hands 就係一幅油畫喺度。咁呢幅油畫咧就係我上個月先畫完嘅，即係展覽開始之前最尾已畫到嘅畫。咁呢幅畫其實我自己掙扎咗好耐，因為呢幅畫其實係講我人同神嘅掙扎係點樣嘅。咁我就覺得呢幅畫其實同我好有聯繫到我個心，因為我覺得我嗰陣時都掙扎開畫展，開第一次畫展，哇！好多人唔同嘅傾偈啊，唔同講法啊，唔同嘅睇法，我點樣面對呢？或者好多 expectations 啊，人哋俾我嘅 pressures 啊，或者會唔會達成呢個目標啊嘅唔同嘅思想，都會諗起呢幅畫，我就呢個 wrestle 點樣去擺入我個心裏邊呢？咁我就覺得呢個故事呢，就其實都係嚟自聖經嘅，就係So Jacob was wrestling with God in the wilderness, and he was struggling to expect and to pursue these things that he wanted in life, and he was struggling to gain these things, and he was struggling with God, and not only with God but also with himself. So he was extremely stuck in between the crossroads. But when he was wrestling with God in the wilderness, he was still in God's hand. So when we wrestle, like we're wrestling, but we're still in each other's arms, like we're holding each other in our arms. And I think that's what I wanted to convey. Even when I was struggling in my deepest, darkest times, or even when I'm just struggling on a daily basis, I know that struggle, even if it's with myself or if it's with God, I'm still in the hands that care for me the most, which is God. So 呢幅畫咧嘅你見到呢幅畫咧，其實係有你表面上咧就係見到兩對手，但係其實仲有一隻手喺個草度，喺個山度隱隱約約咁樣游咗出嚟。咁其實山裏邊嗰隻手咧，都係代表，就算你同邊個掙扎，同人掙扎或者同神掙扎，你都係神嘅手。最大最緊要咧就係喺神嘅手。咁因為聖經故事咧就係雅各喺同神掙扎到天光，咁我就將天光呢個日出代表咗喺一個圓圈裏邊。咁我就覺得好唔同我其他我之前畫過嘅畫，所以我就真係好中意呢幅畫啦。係啦，我覺得我想參加者，無論你係無神論者啊，或者係基督徒，或者係乜嘢教徒都好，但係你入到嚟咧，你係感覺到一啲好似你去其他畫展冇感覺過嘅嘢。可能我之前去嘅畫展啊，我之前去可能MoMA 啊，或者去香港文化中心啊睇嗰啲畫展，好靚啲畫，真係好有呢個藝術嘅天分啲人。但係我想你入到嚟呢個畫展係感覺到，雖然睇到我哋嘅藝術嘅技巧，但係又可以睇到呢個藝術呢每一幅畫都係有一種唔同嘅感覺，一種唔同嘅，好似你未經驗過或者未曾想像過嘅感覺，可能係難以解釋嘅平安，即係覺得即係喺畫面好似最尾講個位係，即係你會 feel 到其實會有啲好有啲嘅感受咁樣，但係都好想嚟嘅每一個人覺得好特別嘅呢種感受，好平安而有好寧靜嘅感覺，或者甚至乎你 feel 到好似呢幅畫講緊一啲嘢，同表達緊一啲嘢，而即係無論你係基督徒又好，或者係你冇聽過神又好，或者你唔信神又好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嗰個位係即係你會引起個好奇心，想了解
其實呢幅畫背後講緊嗰個嘅神係邊個，或者講緊嗰樣嘢係咩嚟？點解醫治係咩嚟？因為我知道醫治係對於好多人講係好抽象嘅一件事，亦都係甚至乎係即係唔係話一下子就可以成就嘅一件事。但係我哋好想係一個門啦，去打開俾人。其實我哋都經歷過，或者我哋呢一刻都經歷緊醫治，係俾神嘅醫治，而係我哋選擇係同神一齊同行。而我哋都會好似啱啱 AJ 講嗰幅畫咁樣，我哋都會同神去掙扎，去 rescuing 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喺神嘅手度，咁而我哋就以我哋嘅信念，好想去分享俾人睇。其實呢度有一個出口，即係好多人喺呢個世代都尋覓緊一個答案，而我哋揾到答案，我好想分享俾你咯。我覺得每個人其實自己都係一個藝術家嚟嘅。我哋由細到大，其實我哋由 BB 出世都係想創作、想做嘅。但係因為我哋咁多而家咁多責任啊，咁多勞工要做嘅嘢啊，咁我哋已經忘記咗我哋自己係藝術家嚟㗎啦。咁我就想呢個展覽可以inspire 到你哋繼續創作，同埋繼續做返一個小藝術家。同埋都祝福你哋真係即係如果你真係揾嘅心入邊揾一啲嘅答案，或者係即係可能困喺一個嘅處境好耐，你唔知個出口喺邊度，其實都好想祝福你哋，即係透過嚟到呢個展覽，你揾得到嗰道光咯，係即係你可以幻想喺一個隧道入邊，即係可能你一直都見唔到光。但係希望呢個展覽會變成一個光，去真係話俾你聽出口喺嗰度，而嗰個光會帶領你去離開你而家所困嘅隧道或者一個處境入面咯。Yeah. 故事分為好多唔同嘅chapter 章節，咁我覺得而最後就係 wholeness 啦，就係完整。祝福好似新年啊呢個，聖誕快樂。